咩無厘頭啫？我其實就無厘頭先過佢嘅，周星馳就根本就又係遲過我嘅，佢仲有訓練班仲遲過我啦，佢哋出道仲遲過我啦，嗰啲我又唔理佢啦，嗰啲理得係無厘頭啫，人哋有人哋嘅演出方法啦，又係我多謝阿鍾景輝，仲有咩嘅多謝？佢教我做戲，杜琪峰嗰啲我點會多謝佢得㗎？佢請我拍戲，我都要佢攞錢㗎啦，我多咩謝？嗰啲有心還有心啦，我都冇話我多唔多謝㗎，我冇話我冇話憎咗佢㗎，我冇話同佢鬧交㗎，好多人對我好㗎，對你好就要講多謝啦。咁你講都講咗啦，就算係都鍾景輝上堂就教嗰本史坦尼斯拉夫斯基嘅演員自我修養，讀書嗰陣時都已經有一本咁嘅精裝本攝喺枕頭㗎啦，你話咧？你話我識唔識？你話我讀訓練班，我會唔會話？哎呀，我又識啊呢啲嘢啊咁啊？咁有冇咁戇居？我梗係話唔識㗎啦。到後尾簽約都要情願我係500蚊咋？咁解啊？因為好玩，我中意做啊嘛。咁咪食得瞓得睡玩得咪得咯？有咩新得啊？大家都係咁㗎啦。你唔好專係成日都發脾氣咯。OK 啊，個人唔好咁緊張，我啲開心。你對我唔啱我咪發咯，你對我啱咪騎咯。有咩遺憾啊？有乜遺憾啊？啊，你都話唔埋噶嘛，咁嘅年紀，其實咧就係盧海鵬試咪，就係粗口，就講粗口，即係話跟住接落嚟啊講句粗口。而家咧就盧海鵬收咪，就即係話以後都唔講粗口啦，點解啫？娛樂啪啪走，下集更精彩。